唔使啊，佢隔離有啊，佢側邊有。唔係啊，呢支唔得啊，呢支。佢自己嚟得㗎啦，佢自己嚟得㗎。唔係啊，食蝦仁啊應該。可能食蝦，細粒嚟。掉翻個煲。走出絲㗎。唔係好大嘅，斤嚟，斤裝。個斤女。應該斤裝。花沙。耶！有臘沙。白仔定黑沙？黑沙。黑沙嚟。睇嚟啊，粒鹽都咁重啦。油沙轉冇啦，不停一咁搞掂。沙粒仔。細到翻嚟。油沙轉。哇！係一條大條一條啊！好重啊粒，重粒。唱歌可佢錯晒。雞泡都係魚啊，雞仔嚟嘅，花雞打孖咁吊，定係咪雞嚟㗎？係咯，大條啲嘅雞應該。細輪嚟㗎。條會唔會係雞泡魚咧？係啦，你前面收一收絲先，係啦。恭喜佢，恭喜佢再搞。細輪機會高，唔好再出俾佢啦。到咗先啊！得你慢慢收，慢慢收。嗱，機喺後面啊！收啲，慢慢享受下先。未電影啊，未電影。未有耐喎，因為佢出咗絲啊。湯嚟㗎嘛？係咯，黃湯嚟㗎，可能。恭喜佢啦！恭喜佢啦！恭喜！唔好搞，唔使搞，唔使搞，恭喜佢。係，再嚟。就可以點啊，慢慢收到啦。喂，新粉啊，小羅。嗱，條先啊嘛，唔想掛落去。因為你到咗後面絲啊。慢慢嚟，慢慢嚟。小心佢船底啊。好，到片魚，拉嚟後面，帶後面。未得。大餅啊，白口嚟。啊，黃梳，未得，控好先，唔好再搞啦，唔好再搞，整高佢得啦。未得，好，掂水少少，嚟就得啦，未得都未，哦，倒吊啊，倒吊嘅雞泡啊！係中啊，小佬！哎呀，掛底，都係嗰句，大細冇得揀。緊要呢包大雞泡落去終於，哇！而家起風啊！細風啲啊！係咯，山風線咧。係。雞魚咯。咩嚟？趙英。雞。掂啊！有雞啦。你話落嗰邊好似都係雞喎。食到亂晒啦。孖雞仔。雞仔。喂，你食咗啊？咁樣釣魚真係好難搞㗎喎。未
又係雞仔，有幾大條嘅？大條過你嗰啲。我啲放生㗎，我啲。哇！兩條咁叫，好快上市喎咁樣。繼續雞鋪啊！到底呢條雞鋪有幾大咧？唔係好大啫。雞有雞啊！呢個位。有雞，呢個位有雞。哇！我係舅父。開口就係啦喎。啲 size。哇！從來嘅呢條雞嚟。哎呀，係你啦！雞啦啩，係咯，個廖振打到咁，仲唔係雞雞？有魚㗎？手機前面，喺攞咁細支，哦大雞啊！哇，好大條喎！